部牛骨湯。係純正花生油自己煮過嘅，加工過嘅，好香噶！呢個你試下啦。Encore馬拉湯，港式牛雜大家食得多啦，今日就帶大家去食牛雜嘅另一種形態——吳川牛雜水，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今日嚟到啲廠區嘅附近，就係呢間牛雜店啦。到步。呢全部牛骨湯。牛邊雞子。呢全部今日煲㗎。係啊。哇，正嘢！而家市區好少都見到呢啲咁嘅梅路。點個菜？好嘅，你好。我可唔可以攞個白切鵝拼嗰個鵝腸啊？可以起盤。白切鵝攞下裝得唔得？下裝會肥啲嘅。OK，攞個撈粉。好嘅。再要個嗰個吳川海蜇。嗰隻炒芽菜嘅。再要一個。仲有牛雜都好靚啊。係嗰個牛雜水。真係咩個位都有。OK。哦，花生油，靈魂花生油，哇！係咪吳川風味都係要落你哋秘製嘅花生油？係啦，呢個係純正花生油自己煮過嘅，加工過嘅，好香噶！呢個你試下啦。今晚絕對係豐盛嘅一餐啊！呢煲咁嘅38蚊嘅牛骨湯，吳川撈粉，仲有呢個牛雜炒海蜇，仲有呢個心心念念嘅牛腸配白切鵝。事不宜遲，食佢！嚟到呢度梗係要試佢哋38蚊一煲嘅牛骨湯啦！你睇下呢嚿牛骨超級大塊，成嚿牛骨咁樣追緊近，好爽！試下呢啖牛骨湯，哇，好清潤啊！入邊咧，除咗有牛腩肉之外，仲有牛脷啦、牛膀、牛腸，仲有牛肚，所有牛雜都飲一下佢哋啲薑葱，超級香濃嘅花生味。牛腩咧夾住啲脂肪咧，咬落個口嗰種奶香味都係比較足。呢啖鵝腸都係佢哋吳川嘅特色啊！哇，好爽脆啊！呢啖鵝腸咬落去真係嗦聲，而且條鵝腸真係冇任何異味。呢個就係鵝下裝，白切鵝超級嫩滑，肉眼可見一啲都唔柴。呢啖咬落去鵝嘅油脂加埋花生油嗰種清香嘅味道，真係好夾啊！仲有少少通紅嘅顏色。佢哋嘅牛脷，佢如果唔點啲蘸料咧，其實味道咧冇咁濃郁。點少得呢啖吳川撈粉？呢啖吳川撈粉咬落去，除咗有花生粒，仲有啲蒜香味之外，嗰種花生油嘅濃郁，再配埋涼浸浸嘅撈粉，廣東人嘅夏日限定，仲有佢哋呢間店嘅吳川特色蟹仔片。